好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做完咗前面呢一塊嘅嗰個板係咪？前面呢一塊嘅嗰個光電板啦，即係呢一塊光電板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做我哋嘅車仔嘅小車仔啦。咁小車仔嘅主板咧，我哋用咗啲咩零件啊？大家可以睇翻我哋 PL2 啦。PL2 啦，係咪需要一個 ESP32 Pico 啊？跟住 TB612啊，TB612嘅話，大家如果唔記得嘅話，可以揾翻係啦，淘寶睇一睇，或者揾翻我哋前面嘅資料呢度 TB612係啦，去睇一睇佢啲參數啦。跟住啦，仲有需要咩啊？係啦，需要馬達兩個輸出端子。仲要一個電源嘅輸入端子係咪呢個？跟住仲有一個開關嘅，係啦。咁仲有排針可能7P。好啦，咁樣嘅話就可以做成我哋一個最基本嘅車仔啦。呢個主控嘅控制馬達係咪？咁呢度就可以通過讀呢度5個 sensor 俾數據佢，咁讀完之後判斷點樣行嘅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打開我哋 PL2 啦。咁你可以新建一個 file 嘅，咁我就改咗個名叫 Little Car 嘅。改完之後啦，你就可以自己去翻你嘅工作區啦，係啦，揾翻我哋之前自己畫嘅封裝，譬如呢一個 ESP32嘅 Pico 啦，仲有咩啊？仲有我哋嘅呢個係啦 TB612啦，跟住仲有我哋嘅12伏轉5伏啦，將佢放晒落嚟嘅，係仲有兩個咩啊？跟住仲有需要。呢個有啦，仲有需要兩個馬達輸出嘅端子嘅，呢啲白色嘅端子喉。好啦，咁白色嘅端子喉咧，我哋叫咩咧？你就可以自己喺度立項雙向揾啦，2.542偏嘅。咁呢度咧，佢係屬於線對版嘅針座呢一款，或者呢一款就得噶啦。咁 OK 嘅話，你就係 copy 佢嗰個 number，跟住去翻你嗰度。去放置啦，係啦，就係呢個，係啦。咁我哋需要幾多個啊？需要3個嘅，係咪？一個係電源入嘅，2個係俾馬達嘅，所以需要3個啦，係咪？咁最尾再睇一睇我哋仲爭啲咩啦？2個馬達輸出，一個電源輸入，跟住仲有個開關，係啦。咁開關嘅話，我哋用咗呢款開關嘅，拍落去佢就係好似我哋嘅燈掣咁嘅。長着長拍落去一邊就長呢邊着嘅，拍落去呢邊就斷嘅。咁呢個咧我哋叫旋形開關嘅。咁你都可以去呢度去揾嘅。旋形開關大概就係呢款啦，或者你自己中意紅色嘅，你咪用紅色呢款，下面呢款都得，隨大家自己按鈕嘅啫。好，咁 OK 嘅話，你就可以呢度放翻落去啦。好，放置好啦，咁我哋嘅按鈕就有啦，我哋嘅開關就有啦，咁最尾仲爭一個7偏嘅排針嘅，咁7偏嘅排針就同頭先嗰個一樣嘅，7偏2.54排針 ，OK copy 呢度 paste 好。咁樣就大功告成啦，我哋嗰啲元件就齊啦。咁點樣連呢？係啦，要點樣連啦？咁首先咧，留意啦，例如啦，我呢邊係俾電源入嘅，係咪？俾電源入嘅，咁即係代表呢隻腳係咩啊？電源嘅正極呢隻腳咧，電源嘅地線啦。咁我咪就可以俾個電源嘅正極佢啦，或者我俾個標籤佢啦，我呢個叫12伏，係咪？12伏呢個我哋叫地線，係咪？電源咁樣入嘅，得唔得？電源咁樣入嘅呢個12伏呢個地線，或者我哋調一調都得，都可以嘅。如果你想呢邊係正，呢邊係負都得，係啦，咁樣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搞掂之後啦，電呢邊入。係咪？呢邊我哋嘅電入啦，電由呢度入，咁入嚟之後咧，其實佢係要電啊，佢12伏電可咪直俾呢個 ESP32㗎。
係啦，我哋 ESP32食嘅係幾伏電啊？幾伏電啊？係啦，5伏嘅係咪？所以呢個12伏如果直接俾佢，佢就會燒嘅，得唔得？所以我哋通過呢個降壓嘅，所以啦，你個電輸入就要俾呢個降壓，俾呢個降壓嘅，得唔得？所以啦，我哋呢度咧其實係要俾降壓㗎。所以呢度兩隻腳咧，我哋係咪應該係連去邊度啊？其實就係相當於連去呢度，同埋去連去呢度，係嘛？我電源俾輸入咗，我電源呢度輸入咗，跟住我就俾邊個啊？係啦，我俾一俾我呢個穩壓模塊，係啦，咁穩壓模塊呢度出嚟嘅佢就係幾多嘅電壓？係啦，佢出嚟嘅就係5伏嘅電壓，佢出嚟就係5伏嘅電壓。咁我下邊呢個照係地線，得唔得？出嚟就係5伏共地啦。咁5伏共地嘅話，你就可以供俾邊個啊？你就可以供俾我哋嘅 ESP32啦，得唔得？你就可以供俾我哋嘅 ESP32啦，得唔得 ？ESP32啦，咁你可以整多兩隻腳都得嘅，兩隻地線，一隻都得，係啦，咁樣就可以俾到我哋 ESP32嘅供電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呢個開關咧，咁開關嘅話係咪應該放喺邊度啊？放喺呢一度，係啦，切斷個通段嘅，切斷個通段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拍落去佢通，拍開佢就閂，咁所以咧呢個按鈕你要放喺呢度啦。按鈕你要將佢放喺呢度嘅，按鈕開關有電冇電有電冇電，你要放喺呢度啦。拍落去佢就將佢電壓12伏轉成可能5伏，輸俾我哋嘅 ESP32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 ESP32呢度啦，我哋就要揾一揾到底邊幾隻腳，到底邊幾隻腳去讀呢個啦，得唔得？同埋留意啦，我哋呢度咧頭先係咪講咗啦？呢邊係正極，呢邊係地線啊。係啦，跟住呢個1號係咪第一個 sensor？ 2號係咪第二個 sensor？ 係啦，咁佢輸過嚟嗰陣時咧，信號係屬於 analog 㗎，即係模擬值㗎。咁模擬值嘅話，我哋可以用咩編號去讀啊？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模擬值嘅話，模擬值嘅編號咧，你可以再睇翻我哋嘅 ESP32啦。我哋睇睇邊幾隻腳可以讀模擬值啦，即係 ADC 呢啲值啦，係咪其實係2啊、39啦呢啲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我哋盡量就可能揀翻呢度下邊嗰啲先啦，就下邊呢幾隻啦，27、4、26、25、32，得唔得？27、4、26、25、32，好啦，咁我哋就用27、4、25、26、32呢幾隻去讀啦。咁我哋去翻呢度啦，我哋又俾翻呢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可以喺度，譬如呢個叫 GP32、GP25、GP26、GP4、GP27，係啦，得唔得？咁呢幾隻腳咧就可以去讀我哋嘅呢五個我哋個光電板傳過嚟嘅數據，咁你就可以咁樣依次俾佢啦。我哋就可以依次俾佢啦，依次俾信號佢。咁你就可以通過呢5隻腳去讀翻我哋光電板，係啦，我哋光電板5個信號嘅，我哋光電板呢隻。得唔得？5個信號嘅，係啦，呢5個信號嘅就可以通過32、25、26、4、27去讀佢嘅信號啦，得唔得？咁5伏對5伏，地對地，俾電呢塊板嘅，得唔得？俾電呢塊板嘅 ，OK 嘛？好啦，咁最尾我哋係咪就剩翻咩啊？係啊，就剩翻呢塊啦，呢塊啦。咁呢一塊我哋就去睇一睇點樣去驅動佢啦。咁 VM 呢度咧，你就如果唔知嘅，大家可以睇翻佢嘅説明啦。VM 係要接咩啊？接12伏電㗎，得唔得？或者接原本呢個嘅電㗎。咁睇你幾多伏嘅馬達啦。
咁我哋直接接電源就得㗎啦。咁呢個接 VCC 就接5伏嘅，係啦。咁呢個都係接5伏嘅，係啦。STBY 都係接5伏嘅呢度，係啦。意思就係咁解啦。咁我哋就去翻呢度照接翻啦，5伏。呢個係接5伏嘅，呢個 GND 就接地啦，GND 接地啦，係咪？跟住啦，VCC 咧都係接5伏嘅 ，VM 咧我哋就要接去邊度咧？接去呢度12伏嘅，12伏嘅呢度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地我哋接翻地啦。好啦，咁 AO1、AO2 咧係咩啊？唔知嘅話，又睇翻呢度啦，又睇翻我哋呢度 AO1、AO2 電機驅動嘅輸出端啦，得唔得？即係代表咩啊？呢3隻係控制呢2隻電機嘅輸出啦，得唔得？所以啦 ，AO1、AO2 咧，我哋就要連去呢個端字啦。呢度 AO1，所以啦，你可以自己呢度打翻多個 AO1 啦 ，AO1。AO1、AO2、A output 同 A input 係啦 ，BO2、BO1 都一樣啦，係啦 ，BO2、BO1。好，咁呢2隻咧，我哋 BO2 呢2隻，我哋就 copy 過嚟俾佢啦。BO2、BO1 係啦，咁呢個咧就控制左邊嘅呢隻馬達 AO1、AO2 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呢3隻腳咧就控制呢2隻腳嘅，呢3隻腳咧就控制呢兩隻腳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佢要點樣接咧？呢3隻腳咧就會通過我哋嘅 ESP32俾信號啦。咁我哋可以用邊幾個去俾信號咧？我哋就可以睇睇啦。普通嘅 GPIO 口有邊啲啦？我可以睇睇普通嘅 GPIO 口有邊啲啦。咁普通嘅 GPIO 綠色嘅呢啲都係普通嘅 GPIO 口嘅，咁都可以用嘅。16、17、18、19、23、5係啦，都可以用嘅。咁我哋就用呢6隻啦，呢6隻。咁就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照 copy 翻呢度。好啦，咁呢個係叫 GP16，係咪？佢16我係控制 PWMA 嘅，17咧我就控制呢個 AIN2 嘅，18咧我就可以控制到呢個 AIN1，唔得，咁下邊呢個一樣啦，如此類推。19呢度19、23同埋5嘅，咁我呢邊就一樣啦。19、23同埋5嘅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通過5去調速啦，同埋16去調左邊嘅呢個最速度。係啦，5 PWMB 咧就可以調右邊 BO 呢邊嘅速度啦，左右馬達呢邊嘅速度。係啦，咁呢邊咧就控制佢正轉定反轉啦，得唔得？呢16、17就控制 A up 呢隻馬達嘅正轉同反轉啦，可以嗎？好啦，咁呢個咧搞掂完之後，正常嚟講咧，我哋有個好習慣嘅，就要將呢個拉框線，拉框線啦。跟住你可以打字嘅，話俾人知到底呢個區域係做咩嘅。咁得，譬如呢個係 ESP32 Pico。咁呢個咧係電源嘅，係咪？電源嘅，咁電源嘅話，我哋就都要標一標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都一樣啦，畫一畫個框住佢啦，話俾人知哦，呢一 part 係屬於咩㗎？係屬於我哋嘅 power 嘅，係啦。咁人哋一揾咪一目了然知道你嗰嚿要做咩咯。咁呢邊咧，譬如呢度，係啦，呢一度，咁人哋一睇就知哦，原來呢度係控制咩㗎？係啦，我呢度係控制我哋嘅馬達嘅，係控制我哋嘅馬達嘅，
係啦，控制我哋左右馬達嘅。咁你就可以畫一畫個框俾佢，畫個框俾佢啦。咁呢一邊係控制我哋嘅馬達。咁呢個咧，我哋係讀咩啊？讀我哋光電傳感器嘅，係咪？咁呢個就係 A.O. 係啦，我哋嘅 input 啦 ，input，我哋嘅 input 得唔得 ？OK 嘅話，跟住我哋將佢框住。咁我哋一個簡單嘅沉線車仔嘅主控板就係咁畫啦。搞掂之後，我哋就將佢轉成 PCB 啦。係啦，記住檢查網絡。跟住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嘅唔用嘅引腳，我哋要做咩㗎？要叉咗佢。如果你唔叉咧，佢又會顯示錯誤㗎啦。係啦，佢係會顯示錯誤㗎啦。所以啦，我哋將唔用嘅引腳就叉晒佢。好，我哋再儲存一次，再試一次。好啦，咁今次就 OK 嘅啦，就係咁，得唔得？咁你就將佢做排版啦，將佢做一做排版嘅，係啦，排版嘅，將佢做一做排版嘅。咁開關呢度咧，你就可以做旋轉，係啦。咁電源入，譬如啦，我電源入嘅，我想喺呢度入，得唔得？我想喺呢度入。咁電源入之後啦，我想做一個降壓先嘅，係啦。咁我呢度做個開關，咁令到我可以開關嘅，開嗰個電嘅，係啦。咁馬達板放側邊啦，咁呢個有一個控制器、控制板，係啦。咁我收信號。好啦，咁我呢度就可以放喺呢度啦。咁我收信號嘅話，呢兩個引腳我就可以放喺側邊，側邊呢度。譬如我呢度放呢度啦。咁你到時馬達左邊馬達、右邊馬達就可以放呢度啦。咁我哋嘅信號可以放呢度嘅，得唔得？咁當然你可以再執得整齊啲啦。同埋呢塊板唔需要咁大嘅，呢一塊板我哋可以將佢做細啲嘅。咁你可以偏關設置。係啦，邊關節節闊度咧，我哋可能整個60，高度咧整個50，試一試，半徑整個3左右，係啦，就大概咁大啦，應該都夠噶啦，係啦，應該都夠噶啦。高度要再長少少係咪？咁高度長少少，我哋喺呢度整。好啦，點解我可以做到咁極限咧？因為啦，你板越大塊咧，佢又越貴嘅，佢就會越貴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我哋盡量將啲嘢執埋就執埋啦，可以執埋就執埋，得唔得？盡量我哋將啲嘢可以執埋，我哋就執埋一齊，咁就唔使咁貴啦。我哋將啲嘢可以執埋一齊，就執埋一齊。咁開關當然啦，你最放喺最側邊就最好嘅，係啦，因為開關嘅話，我哋放喺最側邊就容易啲，我哋去用手去撳啦，容易啲用手去撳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最後啦，當然啦，你呢塊板咧，建議大家做咩咧？我哋做埋個螺絲窿嘅，咁螺絲窿嘅話，我哋可以喺呢度選擇
pad 就係我哋嘅焊板嘅焊盤嘅 via 就係嗰啲過孔嘅。咁我哋呢度有個叫過孔通孔，咁呢個咧我哋就可以做，譬如我想做4個螺絲窿嘅，到時我想鎖螺絲嘅，我就咁樣放就得㗎啦。咁呢啲咧你就可以做，正常嚟講我哋螺絲係3mm 嘅，咁你可以做大少少3.2，係啦，做大少少嘅，呢度都係3.2嘅，呢度都係3.2嘅，得唔得？我做大少少3.2嘅，咁到時我哋就可以呢度4個角位鎖螺絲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嘅話，呢塊板就完成㗎啦。咁你自己就排齊佢，排整齊佢，自動報時運行。過程可能比較慢，大家就耐心等下。點解過程咁慢呢？可能大家放嘅位置就唔係咁靚，佢所以佢排線會排得比較耐咯。佢排線會排得比較耐。咁如果你嗰啲元件相鄰嘅比較近呢，或者連線嘅比較近呢，咁佢就會排得比較快啦。佢就會排得比較快嘅。係啦，咁搞掂之後啦，我哋就睇一睇佢3D 嘅效果，做出嚟就咁嘅樣啦，得唔得？呢度我哋做排針嘅，咁呢度俾我哋 ESC32 Pico 嘅穩壓板啦，我哋嘅馬達板啦，咁樣就係一個簡單嘅一塊我哋沉線小車嘅主控板就可以完成咗啦，咁大家都係截圖上傳。